好 ，Brandon， 今日我哋學首新歌啦，我哋準備咧去唱呢首新歌出嚟啦，好冇？準備。So 呀 so 發咪發 so 呢個係為咪發咪咪發咪發 so 發呢個係唔係花，咁呢個係so 呀 so 呢個係咁 so 呀 so 花咪花 so OK，good job，high five。嗱，有啲音咧唔太準嘅，不過咧念在你咧哆唻咪發蘇講出嚟係啱晒嘅，但係咧你嗰啲咪發蘇，你又有時讀咗咪發蘇，即係個音唔準，但係咧讀出嚟係啱，所以今日俾你過關，好冇？好冇啊 ？OK，high five。OK，Brandon， 好啦，我哋咧而家咧。我哋學咗咧就口唱呢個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啊，咁而家我哋就實戰咯，彈咯，我哋彈少少先，彈一段仔先，開始。So 呀 so 發咪發 so Good job，嚟多次啊。So 呀 so 發咪發 so 係啦。咁咧，我幫你 adjust 下隻手，應該咁樣嘅。好，嚟多次啊。So 呀 so 發咪發 so 好，今次最後一次咯，係唔唱數啦，數發咪發數，唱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OK。Good job，嚟多次啊！最後一次啦。Very good， 好努力喎 ，high five，good job。聽日再學埋後邊嗰段好唔好啊？要，我哋全隻學噶嘛，聽日學埋後段好唔好啊？即係全隻歌咯。但我唔要，非常好，可以彈到全隻歌喎，係咪啊 ？OK，good job，good job， 剪咗個靚仔頭啊！好啦 ，Brandon， 而家我哋今日學咗咧，逐個音符咧去揾出嚟，就係慢慢逐隻數上去嘅。好，呢度第一張卡你就開始數，爹哋同你一齊數。咪發蘇呀 T。Good job。跟住呢個。咪發蘇。Good job。咪。係啦。Good job。咪發。Good job。咪發蘇。咪發蘇呀。Good job。OK，high five。OK， 學完啦。我哋 Brandon 準備好未？好啦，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學好睇呢個音符咯噃，係咪？識得睇音符噶咯喎。咁爹哋咧就係 random 咁樣隨意出5隻牌，你每一隻都要講得出係咩音 ，OK？ 嗱，我隨意出嘅啫，等我出晒咧，你就可以數啦。咁樣啦。第一係咩啊？
開始第一張係咩？咪發數一 T。Correct。第二張。咪發數。Correct。咪。Correct。咪發。Correct。咪發數一。Good job！ 哦 ，Good job！ I want to open 俾我食 that。一啖先。 Mommy。好啦 ，Brandon，我哋咧就學咗呢一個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嘅音符啦。咁而家咧，你由頭開始咁去讀一次啲音符啦，唱一次啲音符啦。數一數發咪發數，呢個係威咪之前係威，呢個係咪？威咪數唔係。威咪。呢個係咩嘅？你自己數咯，咪之後咁你咪數上去咯。咪花。係咯。花。咪花。咪花數。咪發數。數一數發咪發數。最後咧？咪。錯。數。數咪度。OK，good job，high five。OK。我講錯，不過我講返啱啊。係啦，咁就啱咯。唔識。Good job 啊！嗱，準備 1 2 3。好，再嚟。喺中間 cut 咗，cut 我唔有順咯。重新嚟講，唔好咁坐，坐直個身，坐近爹哋。準備1 2 3。High five! Amazing!
豬膽先成功咯。如果喺我玩咪着啦，着咗。着咗啦，係啊，good 啦，very good。Brandon very good 嚇，彈得好好喎，係咪啊？好啦 ，Brandon，我哋琴日咧練完呢個咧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爹哋彈 chord， 你就彈主音，而家你就自己雙手自己嚟咯噃，準備開始。繼續啊！幾多次啊？係幾多次啊？係啊。Good job！係啊 ，very good，high five！Amazing！You want to watch TV？ And it is 好啦 ，Brandon， 今日咧非常好，學得好快。今日咧就彈呢個咧，繼續彈。好開心可以睇電視，係喎，又可以食水。係喎，今日彈呢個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自己彈埋和弦。我哋咧就開始。唔錯，再嚟啊！再嚟多次。兩次都彈得好好喎。嗱，我哋彈多最後一次，最順嘅好冇？ OK， 準備啊！Good job，high five！ 完成。Brandon， 我哋試下全隻彈晒呢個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啦。準備開始。彈錯。使唔使轉手啊？數一數法，數一數法，咪數一數，數一數法，咪。咪發嗦，咪發嗦，使唔使斷手啊？So。等我把手機壞先。好，有冇信心？有啊。準備㗎喇，嗱，我哋咧今次我哋就開始錄低你今日彈晒成隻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我哋就錄3次，好冇？第一次。
Good job。第二次。錯咗，要撳我先得。係啦。Good job，最後一次啦。錯咗。High five. This is your first song, you know? The whole song. You play the whole song. You know that? Play the whole song. 唔使返學嘅時候買一大個電啊！好啊。唔使返學嘅時候。我買咗啦。真係好大個電。係啊，我買咗啦。插落去啊！係啊，我食完湯圓睇埋電視先好冇？跟住就拼，好冇？拼，好冇？點解拼贏咗就會跌落去嘅？係啊，OK，go。